咁啊好開心啦！咁啊嚟到維也納公主咧珍妮花屋企嗰度做客人，咁啊飲下咖啡食下茶點，咁啊食完喺個廳度坐啊，天氣好好，今日就21、22度，仲有咧真係個窗望出去就有棵樹啦，哇！真係椰林樹影啊！哇，棵樹又靚，因為有果實嘅喎，喂，車厘子嚟嘅喎，堅嘅喎，拆翻幾粒試下先。我開唔到嗰啲窗位真係，喂，我唔係冇，我想睇下啫嘛，唔係摘啊，米奇啊，可以摘啊！落去下邊摘啊！即係棵樹度，好冇問題。好，喂，摘車厘子啦 ，looks good。開咗堂梯先。哇！哇！真係頭頂就有一紮噶咯喎！我諗所有香港人、地球嘅人啊，都夢寐以求咧，喺自己後院咧有啲果樹可以自種、可以自摘，又可以自食。但係從來冇想像，竟然係街市賣得幾貴嘅車厘子，係後院有棵咁嘅樹，仲要咧〜係隨手就摘到一粒，然後隨口，喂，好甜啊，好得啊！喺後院有啲咁嘅樹，有啲咁嘅果實，咁樣隨手摘到嚟食，人世間最開心，莫過於此。我要愛呢棵車厘子樹，期限係10000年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喺我身邊嘅咧就係維也納公主珍妮花啦。咁就係呢棵樹嘅主人嚇，佢就係樹人，係啦。咁就係少主人少主樹人啊。咁其實我想問呢一棵即係車厘子樹係幾多年到嘅咧？阿花姐，其實講真咧，我都唔知，因為咧呢間屋咧係我老公個婆婆嘅，即係棵樹咧買間屋嘅時候已經有噶啦。哦，不過真係好靚喎，同埋我食過真係好食，唔係講笑，樹上熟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咁多有冇？咁你一家食唔晒㗎咪啊？係啊，所以就要請啲朋友過嚟幫手一齊摘咯。我最中意幫人㗎啦。唉，我真係好樂於助人啊！同埋，喂，你先生你3個都食得晒㗎嘛？食唔食㗎？因為我先生咧有敏感嘅，所以咧佢唔食得車厘子。哎呀，咁我要幫佢啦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咁你食唔食車厘子啊？中唔中意食啊？中意食，識唔識摘啊？你識唔識摘啊？識，係啦，一陣間我哋摘下。咁我哋摘嘅時候咧，花姐，咁有咩要注意㗎？係咪掹咗個果實係連埋個粒框一齊掹㗎？係啦，係啦，一齊掹嘅。一齊掹。嚇，咁有冇話邊一部分係最甜㗎？即係樹枝頂啊、後邊啊，定係點啊？冇㗎，即係你睇佢夠唔夠紅啦，睇下個色澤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咧，即係身為呢個維也納街坊會嘅即係委員咧，我哋嚟到咧就幫啲街坊。咁啊，譬如話，即係佢哋食唔晒，或者先生哎呀敏感食唔到嘅，我哋係樂於助人，我哋發揮互助互諒，係啦。互相食生果咁嘅精神係好，Let's go，嚟摘啦！呢個係即係我移民其中一個咧，我係最享受嘅 moment。你真係喺大自然，你可以
隨手攞到食材，因為你知啦，香港人你所有嘅食材係超級市場同埋街市，你就算你話種菜種到食都艱難㗎啦。呢啲哇車厘子，你就知道啊塔斯曼尼亞有幾多錢一公斤，幾多錢一磅咁啊！你從來冇諗過咧，哇成棵樹都係，哇嗰個美好真係，哇！同埋你諗啊，係分零鐘咋，已經咁多啦啊！梗係得啦，嗱係嘛？幾多？哇！呢啲真係好靚，好熟啊！嗱。係嗰個紅色咧，係好鮮紅啊！係啊，鮮紅色啊！我以為咩嚟㗎？呢一紮啊！哇！你睇下幾多啊！嗱，我慢慢摸到啲竅門啦，即係你要揭開啲樹葉咁樣。3、4粒一齊掹嘅，啊，狠狠地咁樣，哇！因為其實咧，車厘子咧對香港人係好有情懷嘅。細細個咧就會中意咩咧？蛋糕上面有粒車厘子，係唔好食㗎，係又甜又有啲酒味。但係你出嚟吉落去咧，又好似好矜貴咁樣粒車厘子。哇！反過嚟啦，呢度一紮4粒，幾開心嚇！哇！呢一紮呢一抽又得一紮，哎呀，又有4粒，估唔到短短10分鐘嘅時間，我哋係拆咗成2磅幾，冇辦法啦，要停手啦，因為真係食唔晒啊！一家4口我諗夠噶啦，同埋我一路摘咧，我好後悔啊！因為早2日咧，我8個9毫9咧1公斤咧，我買咗1公斤，我使乜買啫？我哋呢度摘咪得咯，幾後悔啊！真係，花姐，你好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埋啲，喂，幫唔到你幾多啊？好犀利喎，咁快摘到咁多，我再摘啦，好啊，冇辦法啦。喂，後邊呢啲係咪薰衣草嚟？係啊。你仲有啲咩草啊？屋企？喂，呢啲真係摘唔摘得㗎？得。喂，哇！直情係咁樣插一支喺度都得㗎咯喎，嚇？幾靚？哇！直情香喎，你仲有冇話咩迷迭香啊、薄荷啊嗰啲咁樣㗎？冇啦。冇啦，即係食得嘅
薰衣草我唔食得嘅，咁啊食得嘅係車厘子嘅啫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咪有蘋果嘅。嚇邊度有蘋果啊？遲下先，我遲下先。係要8月。咁又嚟打可以可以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，誒真係唔該晒嚇，真係照顧我屋企。喂，我聽講你咧，6月27號咧，你話即係有個攤位擺檔，係咪賣車厘子同埋車厘子 jam、車厘子餡餅係嘛？唔係，我唔係好叻整呢啲嘅，不過咧我自己整穿啲頸鏈、手鏈就叻啲。手鏈係啊，有冇得睇啊？有，有人睇啊？好。咁啊，珍妮花姐姐咧，咁咧就即係佢係幾醉心於呢啲小飾物嘅。咁啊，其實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啲咩嚟㗎？即係我唔識啦，呢啲即係啲石嚟喎，聽講係嘛？係啊，呢啲係natural stone， 同埋呢一個咧就係貝殼咯，係啊。哦，貝殼。係啦。咁其實你哋6月27號喺邊度擺檔嘅時間係點嘅咧？係，我喺Museum Quartier 嗰度。哦。由11點到7點嘅。係 Museum Quartier 係一個地鐵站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嗰度應該亦都有個廣場嘅。係啦。咁啊到時都有唔同攤位㗎，係咪？係啊，有成150個攤位。嗱，聽講咧6月27號喺Museum Quartier 嗰度咧，就有一個俾新進嘅 designer 嘅設計師咧，就喺度擺檔，就展現佢哋嘅手工藝嘅。係啦。啊，喂，其實呢啲咧，咁啊到時賣㗎係咪啊？係啊。貴唔貴啊？喂？見仁見智啦。哦，即係睇下個感覺點樣。係啦。啊，即係我知道就唔係貴，即係亦呢啲嘢係值錢嘅，但係你又唔係話一個好貴嘅價錢。係。會唔會即係買翻條咧送10粒車厘子咁咧？啊，因為擺到任食咁啊行過咁樣咧。其實我已經準備咗啲小禮物㗎啦。係啊。我即係買嘢仲有小禮物。係。哇，咁好，咁啊6月27號。係。Museum Quartier 我就直擊你哋㗎咯喎。好。好，約定。好。